媽咪喺度做咩啊？天氣凍啊，煲翻個行氣活血嘅湯飲下。材料有烏雞1隻，4塊嘅淮山，2條嘅黨參，1塊嘅陳皮，杞子、龍眼肉適量，5塊嘅螺片，烏雞飛水備用。材料滾水落，黨參搣成咁樣，中細火煲佢2個鐘，煲好之後落埋杞子，Many minutes later，落半茶羹嘅鹽，落埋啲杞子，就可以熄火㗎喇。冚蓋焗佢一陣，就飲得㗎喇。飲咗湯先食飯啦。好啊。冬天飲湯真係好溫暖啊，同埋好滋補添啊！我冇諗過藥材湯都幾好飲啊。係啊，仲可以行氣活血，好啱冬天飲㗎，大家都可以試下煲㗎。如果鍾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就記得訂閱，開啟小鈴鐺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㗎喇。拜拜。